大家好，歡迎嚟到 Miss Chan Channel。話今日呢段片咧就係 for 啲小朋友咧，就係英文成績唔係咁好啦，又好想好快速地合格嘅啫。咁作為家長嘅你咧，其實可以做啲乜嘢咧？如果有興趣嘅話，就記得收睇落去，記得 subscribe 我 Miss Chan Channel。如果中意呢段片嘅話，記得請我飲杯咖啡啊！我哋事不宜遲，即刻開始。我知道坊間咧，其實好多補習社都會俾啲好 general 嘅 exercise 啲小朋友做啦。咁好啦，咁點解做幾多唔合格咧？咁其實咧，因為咧唔夠針對性。好啦，咩叫針對性咧？其實嗱，如果你今日個小朋友係真係唔合格，而只係想拉到佢合格嘅話咧，幾樣嘢一定要做嘅。第一樣就係你操翻學校嘅 grammar。其實咧，學校 grammar 係有個範圍㗎，咁所以咧，其實咧，你呢一個咧係最容易攞到合格分數嘅。第二就係個 reading 啦，跟住大家就好愕然，點解要操個 reading 咧？reading 我女嗰個 vocab 唔係咁好嘅喎。通常咧 reading 咧都分兩部分嘅，第一部分就係可能睇啲 multiple choice 啊 fill in the blanks 啊 true false 啊，而第二部分就係 long questions 嘅。好似呢個 case 咁咧，其實我會 focus 翻喺譬如啲 multiple choice 啊 true false 啊呢matching 啊呢啲，其實係有 skills 係可以 train 到嘅。咁我今日就唔喺度講 skills， 咁我下次先講 skills 啊。而 long quest 點解我唔會納入呢一度在內咧？就係因為咧，其實 long quest 咧係賴到一樣嘢叫做 sentence structure。sentence structure 咧有時其實即係啲小朋友寫得唔好咧，其實我即使揾到個答案都唔知寫乜，會令到成日都扣分嘅。同埋需時去執個 sentence structure 係需要時間。咁如果你今日要喺短時間內咧掹到佢高分嘅話咧，其實呢一部分咧就嗰個比重可能會放輕少少。第三樣嘢咧先係作文嘅。嗱，作文咧好似冇題咁啊，其實唔係㗎。其實咧係學校有啲乜嘢咧，佢哋都係循住呢一個方向㗎。我曾經咧就見到啲學校咧就係都係世界漫畫啦，一係就世界漫畫。世界漫畫咧其實唔係情景轉變，就係嗰個情節轉變，係有少少方面可以記得嘅，亦都有少少係 phrases 咧可以練一練嘅。另外一種咧就係其實個月都係教嗰個 topic 嘅 ，for example castle 咁跟住佢考翻嘅嘢咧，其實無論 reading 啦、作文都係講翻嗰啲嘢咧。其實呢啲就仲好啲，其實係有跡可以尋嘅。嗱，都係嗰句，今次唔係要攞高分，而家係要拉到合格啫。短期嘅速成法之後嘅慢慢浸翻落去。之後譬如你放假 summer 啊，或者去揾翻我啦，其實咧慢慢浸翻佢翻嗰個 level 咧就得㗎啦。我今日嘅短短分享咧，希望幫到大家。如果大家有咩問題嘅話咧，都可以留言俾我嘅。我哋下次見，拜拜。